好多人借住呢個簽證嚟，可能玩1-2個月，玩幾個月，跟住咧就真係翻去自己個地方，就棄租又唔交租又成。名古屋咧確實係少啲即係唔同國籍嘅人一齊工作咁樣嘅，相對少啲啦。咁所以可能佢哋接受外國人嗰個程度、嗰個感覺咧係即係冇東京大阪呢啲咁嗰個尺度咁大咯。我覺得名古屋其實佢算係老婆咯，所以福岡對於我嚟講咧算係女朋友，即係間唔中係啊，年輕時可能會中意啦，因為日本人咧係叫做所謂唔希望你講嘢令到對方受到傷害。歡迎嚟到今日嘅移居顧問啊！我哋今日咧請咗移居咗去名古屋啦，1年零2-3個月咁樣嘅名古屋先生啦，Mr. Nagoya。因為其實咧真係講真嘅，喺 YouTube search 名古屋嘅資訊咧就真係比較少啦。因為通常大家可能去旅行啊，又話揀城市去移居嘅時候咧，都會揀大阪啦、東京啦，呢啲我哋成日都聽啦。咁但係名古屋咧真係比較少嘅。咁咧大家如果一 search YouTube 咧，其實就會見到名古屋先生出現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Ken。咁不如都講下啦，就係因為名古屋啱都講咗比較少人去啦。點解當初會揀要離開香港移居去日本，仲要係揀名古屋咧？咁初咧就喺香港係做 marketing 嘅，咁啊做咗都8年咁上下，咁就開始都有啲即係樽頸位，咁就好似有啲迷茫，因為始終喺同一個行業做得太耐咧，就好似想揾啲改變或者想揾啲突破咁樣，所以就再加上我之前做嗰啲 marketing 嘅行業嘅 target audience 咧，都唔係太近我呢一個年齡層啊，所以咧就變咗好似有做得未算好開心個感覺。咁再加上因為疫情啦，咁其實本身都想去嘅，但係以為疫情有排都未開關，咁可以最尾就去到23年咁上下開翻關啦，咁日本就通翻關，咁所以就基於多番考量之下咧，就決定嚟即係日本名古屋就體驗一下。咁你係咪本身因為咧通常即係香港人一放假啦，即係得閒就會去日本㗎啦嘛？咁但係你本身未移居日本之前係咪都係咁？所以令到你特別嚮往去日本？亦都係嘅，因為咧之前都有嚟過名古屋1-2次，咁所以都係中意呢個地方嘅。咁再加上即係同好多香港人一樣啦，都係中意食日本嘢啊，或者係中意喺日本 shopping 啊。咁所以基於咁多個考量之下，咁同埋名古屋係相對冇咁多遊客啦。咁但係佢同時都唔會話好荒蕪，即係咩都冇嗰種嘅感覺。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佢咁啱呢個位置係中部，而我覺得佢個 situation 亦都係一個好中間嘅一個 situation，唔會太多遊客之餘，但係又購物啦、食嘢啊、出行都好方便。咁所以就基於咁樣嘅考慮之下咧，亦都嚟過呢一度體驗，咁所以就決定喺度working holiday 1年咁樣。可唔可以講下 working holiday 嗰陣嗰個成個生活係點嘅？即係你係去到日本先揾工啊，定係點？我嚟到日本先揾工嘅，咁揾樓咧都係其實嗱呢個就講起都有啲小插曲啊。係揾樓其實我初去之前已經揾咗㗎啦，我係諗住住 share house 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嚟到準備搞簽約啦、搞交文件嘅時候咧，佢突然間嗰個業主就話咩唔租，但係又即係沒有理由地話唔租俾我咯，突然間就話唔租啦，咁所以咧變咗我臨時臨急即刻揾翻啲即係進公司就重新租樓，咁啊都有啲小插曲咯叫做，咁所以都如果建議大家係想嚟 working holiday 或者想嚟讀書嘅話咧，盡量如果情況或者經濟許可咧，可以先嚟嗰個地方一次，咁一嚟可以睇定嗰個樓先啦，咁二嚟就係你可以知道 make sure 問清楚係咪真係會租俾你咁樣，咁就唔會話有啲咩意外發生。咁當初都揾工都揾咗差唔多個零月咁上下，咁最尾都揾咗工，咁跟住成個呢一年都係一邊打工啦，一邊就 working holiday，咁就周圍體驗下咁樣咯。我想問下咧，你啱啱講租屋嗰個問題啦，咁因為我之前都即係訪問過啲移居咗去日本嘅香港人啦，佢哋咧有個會提出一個問題，就係講話好多喺日本嘅屋主啦，係唔中意租俾外地人。係啊，都聽過呢個問題，因為咧個人經歷嘅，梗係戴翻頭盔先。我就個 agent 嘗試討論翻點解，例如即係講呢個 situation 點解佢唔租俾我啦。佢話係因為可能我
揸住 Working Holiday 呢個簽證，因為咧佢就話部分華人，佢冇講明係中國人、台灣人定係香港人啦。部分華人就玩爛咗呢一個 Working Holiday 簽證，因為佢話好多人借住呢個簽證嚟可能玩1-2個月，玩幾個月，跟住咧就真係翻去自己個地方就棄租又唔交租又剩，咁所以咧佢哋好驚 Working Holiday 呢一個簽證。咁但係如果你係學生簽證咧都還好，因為佢起碼可以喺學校度即係揾到你啲聯絡方法，揾到你啲嘅資料啊嘛。因為我而家都知道你報嗰啲學校咧係要搞好多文件，有護照，有乜人，都唔知基本上係攞晒你好多個人資料。咁所以如果你係學生簽證嘅話咧，叫做相對於業主嚟講咧係有保證少少嘅，同埋佢哋都係唔中意租1-2個月，唔中意租半年，唔似香港嗰啲嘅，所以至少都係亞灣1年起跳。咁所以就變咗有個好似迷思或者誤解，就令到好似佢哋唔中意租俾外國人咁。其實就唔算100%，即係佢唔會話因為你外國人而唔租俾你，佢主要係睇你係咪一個好長期居留日本嘅一個證件咁樣，佢就會有信心租俾你咯。係咪應該一開始即係租屋嗰陣，即係我當未去到日本啦，已經同個業主講定就係我係攞咩 visa 過嚟？咁其實我初有講過嘅，因為咧我係經嚴格嚟講係同 agent 講啦，因為日本租樓咧係點都係要跟 agent 嘅，佢哋嗰個文化係唔會話我自己可能擺上網，我想放租，跟住自己同個客傾，佢哋唔會咁嘅，佢哋點都係會經 agent 嘅。咁我就同 agent 講，我有講過我係 Working Holiday 簽證，咁就有1年期限，因為我想租1年。咁跟住其實可能個 agent 冇，即係佢冇 expect 到嗰個業主會因為 Working Holiday 簽證可能啦而唔租俾我，咁所以可能佢就冇詳細同業主講，所以就令到佢都覺得以為會租俾我，咁所以最尾就唔知搞下又變咗唔租俾我啦。咁最後嗰個問題點解決啊？我就即係嚟到呢度就好渣啦。首先要慳錢啊嘛，咁所以就要住嗰啲太空艙嗰啲膠囊旅館，住咗差唔多1個禮拜。咁喺呢段時間我就揾 agent 啦，咁就即刻就揾屋，咁就變咗而家係自己一個咁喺度揾咗呢間屋企咁喺度住咯。啱都有講到啦，就係名古屋其實係少啲遊客啦，呢個都係你其中一個揀名古屋呢個地方嘅原因啦。跟住我上網睇啲片咧，就係講話其實名古屋另外就係佢交通係咪都冇咁塞車啊？即係相比起一啲東京或者大阪，相對冇咁塞車嘅。同埋咧，我問過呢度嘅人啦，佢哋傾過，佢講嘅啫，因為我冇喺日本揸過車，我未感受到嗰個情況。話日本名古屋嘅道路咧，相對係一嚟車唔算好多啦，二嚟同埋佢嗰個馬路咧係唔知點解闊啲㗎。佢話對比起其他城市，佢話因為呢度係工業發展汽車，唔知有冇關係啦。所以即係呢個我無從計下，但係佢話個馬路係闊啲，咁所以咧車嘅轉向啦，或者可能插隊啊，或者總之揸起上嚟咧係佢話係冇咁塞同埋舒服啲，佢係咁講咯。因為啱啱話係 Working Holiday 去啦，咁跟住一開頭你都有講啦，咁而家其實已經過咗1年啦，跟住之後咁 Working Holiday 個 visa 係咪已經過咗？係啦，冇錯，而家過咗。咁我而家係用緊旅遊簽證嚟日本讀嗰啲好短期嘅 course， 3個月就一個 course 咁啊，3個月咁樣，因為讀2次，咁就即係 total 半年。係讀啲咩㗎？係讀日文，因為我覺得日文自己經過呢1年Working Holiday 之後咧，都係好似未係太進步得太多，都未有信心考 N3 或者 N2。但係咧，我想知你啱啱去日本嘅時候咧，你個日文程度係點啊？我個日文程度大概係 N4，未學晒，但係接近學完嘅程度嘅。咁我初係即係自己 down 個 app，咁就學50音，咁就學咗亞灣個零2個月就即係背晒50音啦。咁跟住就開始慢慢就睇啲好簡單嘅 YouTube 片就教學，咁就N5嘅程度，因為始終 N5嘅程度係相對容易少少嘅。咁跟住咧，聽力同埋文字方面就睇啲自己中意嘅劇啦、日劇啦等等。咁都建議大家如果有興趣學咧，都可以係從啲卡通啊或者係啲小朋友類嘅劇開始睇嘅，因為佢哋嘅用詞係相對簡單少少，咁你會容易啲，即係同埋生活化少少，咁樣就會容易啲摸到嗰個聽力，摸到日文嗰個感覺咯，會。咁同埋咧，另外一個學日文嘅小 tips 啦，如果你係自學嘅話咧，我覺得可以係你將所有文法都代入自己中意嘅嘢，咁就去講，即係例如我當我中意打籃球咁樣啦，咁你就話我打籃球，我打咗籃球，或者係我同朋友打籃球，咁樣咧，我覺得你咁樣用自己中意嘅嘢去代入每一個文化裏邊咧，即係作句又好咩都好啦，咁樣你就會容易啲記得嗰個文化係點樣樣咯，因為本身你中意嗰件事已經係對你有印象好深刻，可能會所有文化都適用於你嗰件事啊嘛，咁你會容易啲去諗，容易啲去記住嗰個 situation， 咁你就會記得嗰個文化應該點樣講，咁呢個係一個我自己個人嘅一個少少 tips。係，同埋即係好似平時學
其他語言咧，通係啊常都係你中意睇戲嘅，係冇錯。咁咧你就係咁睇戲啦，你點都記得一啲做翻嚟即係相對應有興趣嘅嘢啦，咁樣。係啊，所以就會嗰個印象會深刻少少咯，就唔會話可能你跟嗰啲課本或者跟嗰啲其他內容睇嗰啲句子，你就會可能未必會咁快記得嗰個文化係點樣樣。咁我覺得呢個係代入自己中意嘅嘢咧，全部都代入你自己中意嘅嘢咧，咁你就會好容易，或者唔一定同一件事，就係總之盡量諗自己中意嘅嘢去造句，去諗嗰個文化，咁你就會記得深入少少咯。大家記得 keep 住呢個嘅學日文小貼士啦。咁但係去到名古屋生活，即係你啱啱都講好多都係可能睇電視啊、睇卡通學翻嚟啦。咁但係當你真係去到落地啦、生活啦，咁跟住仲要翻工，其實都要講日文噶嘛。即係對住無論可能你出街買嘢啊，跟住之後翻工啊、同事啊好多都要。咁你覺得係用唔用到咧？其實啲日文有啲都用到嘅，因為始終有時可能啲客人，因為我係翻一個超市啦，即係香港都有嘅好多藍色一個公仔嘅一個我哋可以講嘅應該可以講係咪？可以照講係啊。好啊，咁我就因為翻 Donkey 嘅係啦。咁佢就即係都有各式各樣嘅嘢啦，即係基本上咩都有啲啦。咁我平時都有學過少少，即係生活上啲用具啊、用品嘅名咁樣啦。咁都叫做有啲幫助嘅。咁有時可能啲客會真係問我啊，啲嘢喺邊啊？因為 Donkey 我嗰度嚟計啦，就唔算好多人，所以咧基本上咧，如果全部啲人都問你嘅話咧，可能一個人要應付10零20個客都唔出奇。咁當然啦，唔會全部同時問我嘢啦。咁所以都成日會遇到啲客問我啊，啲嘢擺喺邊啊，啲嘢擺喺邊啊，因為真係好大咁。所以就我覺得都有啲用嘅，即係如果唔係因為你冇學過呢啲好生活化嘅一啲用品啊，或者一啲詞語咧，咁可能真係會未必聽得明。咁我想問就係，因為 Donkey 啦，喺我嘅印象啦，即係平時嗱我就未去過名古屋嘅，咁但係咧去親即係大阪、東京嗰啲咧，你去 Donkey 入到去咧，一定係全部都係遊客㗎嘛，即係成棟嘢一到夜晚啲人就你就會聽到好多廣東話、普通話咁樣。咁但係喺名古屋嘅 Donkey 係咪都係咁嘅？咁啱我揀嗰間 Donkey 咧，佢唔算係遊客最多嘅，佢唔係正市中心嗰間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正市中心嗰間咧，其實都多遊客嘅。嗰間都我諗同即係東京大阪都係差唔多，因為我每次去咧都係咩文都聽到，即係咩國籍嘅人都有。咁真係一個旅遊集中地嘅一個地方嚟，即係無論係亞洲嘅人啊，所有亞洲嘅人啊，西方嘅人都有，咩都有。咁嗰度係多啲人嘅。咁我嗰邊嘅 Donkey 咧就相對係 local 少少嘅人多啲嘅。咁就多啲日文咯。咁就理論上未係太需要我呢個識講中文英文嘅。咁所以我就係想知，咁如果當地人多啲啦，咁其實你入職嗰陣佢有冇講話要求你日文一定要去到咩程度先可以做呢份工咁樣？part time 嚟講咧，我都淹咗7-8份至10份咁上下。基本上佢都冇問你係要咩，即係日文係攞到咩 grade，即係攞到 N4 未或者攞到 N3未，甚至即係佢冇問你日文嘅要求。咁當然啦，佢其實大概從你自我介紹啊，或者同你問啲頭兩句都大概估到你個日文程度係咩嘅。咁唔排除係因為佢哋覺得我日文未係最好，所以咧之前嗰啲工都冇請我。咁所以最尾 Donkey 可能就即係佢咁啱覺得我好 OK 啦，接受到我呢個程度啦，咁佢就請咗我啦。即係對答到，其實就其實全部我都對答到，但係可能講得冇咁流暢啊嘛，有啲可能慢咯，可能佢覺得你都唔係好熟嘅講得，咁就所以就最尾驚溝通唔到就冇請到啦。呢個我估啦，呢個就係呢個都可以，大家可以當做一個 tips 啊。係啊，都真係，因為其實佢問啲嘢其實唔算好難，但係咧可能佢想你講得好流暢，因為聽得出㗎嘛。你以為自己好流暢，但係其實對於佢哋眼中，其實你都已經可能講得好慢。即係同埋再加上，如果即係大部分同事都係日本人嘅時候，佢哋好介意你溝唔溝通到呢個問題。同埋再加上係名古屋咧，確實係少啲即係唔同國籍嘅人一齊工作咁樣嘅，相對少啲啦。咁所以可能佢哋接受外國人嗰個程度、嗰個感覺咧係即係冇東京大阪呢啲咁嗰個尺度咁大咯，會。咁呢個除咗喺工作上，喺生活上係咪都係咁？生活上我都覺得係啊，例如係佢哋會呢個其實都有個小插曲可以分享嘅，即係 Working Holiday 咧係有個在留卡，即係叫做你當係身份證居留許可證嘅一個東西啦。咁理論上咧喺某幾個機場入境咧就可以派俾你嘅。咁例如北海道啊、東京、大阪，其實名古屋都有嘅。不過咧，我當時係喺沖繩入境，咁諗住玩咗幾日先至去名古屋咁樣啦。咁所以沖繩當時冇俾在留卡我嘅。咁咧個小插曲就係咁，我要去翻名古屋度申請翻張在留卡啦。咁嗰個區域
易所啲人咧，居然問我，佢話係呢個 Working Holiday 係一個咩簽證嚟嘅？Suppose 佢係搞呢一個，即係佢唔算搞簽證啦，但係佢係叫做批簽證或者會睇每日會睇好多簽證種類嘅一個地方嚟㗎嘛。佢已經問翻我 Working Holiday 係一個咩簽證，即係點解你可以留喺度？跟住我話呢個係一個即係都差唔多好似10年嘅一個簽證，咁係即係俾你，我咪答翻即係咩係 Working Holiday 咁樣咯。跟住再俾埋海關即係吸個印嗰個版佢睇啦，嗰啲咁樣，跟住佢就開始明白咁樣咯。即係呢個就係即係可能佢哋因為唔適應外國人嗰個情況，或者冇見太多呢啲相對叫做國際性嘅簽證啦嘅嘢，咁可能佢會驚訝呢個係咩嚟咁樣咯。佢哋始終係對外國人嗰個認識咧，可能冇咁大。咁但係咪因為少啲人 working holiday 係揀名古屋，所以呢樣嘢冇咁普及啊？對佢哋嚟講，我都覺得係，我都相信係，即係10個去 working holiday，即係日本 working holiday 嘅人咧，我諗7、8個、9個都係揀東京、大阪或者可能福岡、北海道都有。咁真係冇乜人揀名古屋嘅。咁同埋我有條片都講我啲 working holiday 嘅嘢啦。咁有啲留言咧，或者啲 inbox 都問我意見。咁我問佢你想去邊度啊？咁多數其實都冇乜人揀名古屋嘅。佢可能係去東京、去大阪，跟住但係照問我呢啲即係意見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係真係相對少啲人唔揀嘅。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咧，咁如果你啱啱咁講就係可能佢 working holiday 冇咁普及嘅時候，咁如果真係有觀眾想去 working holiday 喺日本，會唔會相對上嚟講個機會係少啲啊？喺名古屋，即係喺名古屋嘅工作機會會少啲，即係揾到工嘅機會會少啲。我覺得其實如果日文係真係 OK 嘅話咧，因為佢其實基本上你唔係太過 benefit 嘅時候表現得唔冇咁好嘅時候咧，我覺得都應該會請嘅，因為咧好明顯一個優勢就係你始終識中文、識英文，咁即係唔好話英文好勁啦，係乜叫做我相信係可能好過好多日本人啦。咁對於佢哋嚟講咧，可能都會有啲幫助嘅。咁無論你係服務性行業啊，或者係真係 office 類，咁可能某啲地方都會用到呢啲語言。咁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優勢。同埋再加上咧，啲日本嘅朋友或者係在日嘅港人同我講咧，咁其實佢哋唔係真係太睇你嗰個過往嘅 CV 係做啲咩工作嘅。咁可能你做即係好似我咁，可能我做 marketing，咁我之後嚟咗係做我當保險，我亂講先啦，係啦，第二個行業，可能咧其實佢都係睇你個熱誠，睇你嗰個憧憬，佢唔會話你完全冇保險相關經驗咧，就唔考慮你啦，咁就唔好話呢支歌仔唱嘅咁，所以係叫做我覺得係如果你日文 OK 嘅話，其實基本上係可以考慮過嚟 working holiday 啊，或者係甚至喺度揾工都得嘅。俾佢睇到你個誠意啦，即係最係啦，因為日本人好講求呢啲誠意嗰個，佢睇你係咪真係好想做嗰份工咯。係。咁你覺得即係去咗名古屋年幾啦？你覺得啱啱開頭去俾你嗰個印象同而家有冇分別啊？或者你會形容名古屋係一個點樣嘅地方？我用一個可能比較誇張啲嘅對比啦，我覺得名古屋其實佢算係老婆咯，即係講翻戀愛啲嘢，可能大家都有啲經驗。始終有時可能你嘅對象男女朋友同你嘅老公老婆可能未必係 exactly 同一類人，即係我哋成日會講一個係好 girlfriendable 啊，或者呢個係好乜好乜，但係你老婆或者你老公啦，嗰個要求或者嗰個嘅嘢係唔一樣噶嘛。即係可能如果你問我咧，其實我個人嚟講咧，我算係叫中意福岡多啲啲嘅，所以福岡對於我嚟講咧，算係女朋友，即係間唔中係啊。年輕時可能會中意啦，即係可能始終好靚啊，啲嘢食又 OK 啊，又好似都嗰個氛圍 OK 啊。但係咧，始終而家福岡都太多遊客，同埋太過開始即係商業化，越嚟越多人去。咁對於我嚟講咧，如果想長期喺呢一個地方咧，就好似冇咁適合。咁但係咧，經過平衡之下咧，咁理論上名古屋係適合我多啲嘅。咁我會稱佢為一個叫做我可以長住長居嘅地方。咁所以我會叫佢做即係老婆咁解。係，因為始終即係啱啱你都講到嗰個位就係遊客少啲啦，即係你旅行同埋你真係喺嗰度住，其實係唔同㗎嘛。係呢個意思冇錯，係啦。係啦，因為真係喺度住嘅時候，你要考慮好多問題啦。冇錯，每日嘅生活都喺度㗎喎。係啊。你要即係你自己中意一個點樣嘅地方咧？呢個要諗清楚。因為咧即係例如可能衣食住人咁嚟啦，你平時可能想買嘢、想食嘢，咁即係實會出到市區或者出到其他地方㗎嘛。咁我就係唔想成日都見到好多聽到華人啊或者香港人嘅聲音。嗱，戴翻頭盔先，唔係話討厭佢哋，純粹係我自己想喺一個即係完全新嘅地方去生活啫。咁所以就唔想由好似聽到呢啲聲就變咗個節奏急速，又似曾相識，好似冇離開過咁樣，就變咗啲冇咁啱我想要嘅嘢咁樣咯。係，同埋我見到你話你中意食雞翼啊嘛。係啊，冇錯。名古屋雞翼。係啊，冇錯。因為咧，名古屋嘅居酒屋嘅雞翼唔係話其他地方冇，但係咧，名古屋嘅居酒屋基本上10間有7間8間
都係會有雞翼提供。咁同埋佢雞翼咧，其實唔淨止係大家可能印象中又鹹又乾嗰種啦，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即係變化，甚至係款式咁樣嘅。對於我呢個中式雞翼嚟講嘅人咧，就即係私心就一個即係好主觀嘅一個條件，就會中意呢個地方，即係好佢同我嗰個中意嘅嘢一樣，咁所以就變咗又對呢個地方加分啦。有冇喺名古屋遇過一啲嘅文化衝擊啊？有嘅嗱，第一個可以係翻工嘅一個嘅算係文化衝擊啦。咁就係咧，記得有個婆婆同我講，問我啲乜乜嘢喺邊，或者乜乜嘢嗰個 app 唔知點用。佢問咗我啲問題啦。當時我係入職冇幾耐，我未知嘅。咁我就好慣性就同佢講我唔知，我就話 Canadian 咁樣同佢講我唔知啊。但係咧，我都會諗住同佢講話，咁你等等我幫你問翻人啦。我會諗住咁講嘅。但係當我開口呢一句嘢之前咧，我淨係講咗我唔知啦。跟住咧咁啱俾嗰個算係上司嘅聽到啦。咁佢後尾過翻嚟同我講啦，佢就話你就算真係唔知，你都唔可以講你唔知，你直接同佢講話，你等等我幫你查下就得㗎啦。就唔好俾佢感覺到嗰個客人話好似你咩都唔知，即係可唔可靠㗎嗰個感覺咯。咁但係香港你唔會啊嘛，香港多數啦，講緊多數可能會話我唔知喎，你問翻嗰邊啲人啦，或者點樣直接咁樣㗎嘛，即係會叫個客去你自己去問啦咁樣嗰啲嘛，通常會係咁啦。咁但係名谷就係，就算你唔係嗰個崗位，你可能都會幫佢要查埋嗰件事咯，幫佢揾埋嗰件事。即係例如我想問個牛奶擺邊啊，咁但係我唔係負責牛奶嘅，咁我可能我都要幫佢問翻其他職員嗰個牛奶擺邊咁樣樣，去解答翻嗰個客人咯。咁但係香港係通常都係叫你就係啊，你去問下嗰邊，你去問嗰邊啦，我唔係負責呢邊嘅，我唔知啊咁樣嗰啲。咁但係咪因為你啱啱都講，其實你本身你係覆咗佢嗰句，佢就係聽到你前半句嘅啫嘛。係啦。係咪應該話講嘢可能都要叫做兜一兜，會唔會有呢個情況？你可以咁理解，即係你唔可以好直白咁同佢講你真係唔知，你要係因為日本人咧係叫做所謂唔希望你講嘢令到對方受到傷害，即係你呢一句唔知，你可能以為好小事，但係佢會覺得你作為店員你都唔知，咁邊個知啊？會有種咁嘅情況，所以即使你就算唔知都好，你都要話你等等我幫你睇睇咁樣，即係當然係日文講啦，咁就去幫佢查翻嗰件事咯。咁就係叫做日本嗰個嘅你待客之道嗰個嘅一個 situation 嘅一個文化咁樣咯。咁你去耐咗嘅時候，會唔會反而即係你都有翻香港㗎嘛？有冇？有中途有。你會唔會有啲唔慣㗎？即係香港人嘅直接。真係有啲唔慣，同埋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喺日本裏邊咧，係基本上10個9個日本人，你開門嘅時候或者搭 lift 嘅時候咧，佢都會，如果你係入去嗰個咧，即係總之佢係負責開門嗰個，或者佢負責開 lift 嗰個咧，佢會幫你撳住個 lift 嘅，即係等你過埋嚟先。即使可能係入 lift 咁好，佢可能喺 lift 入邊，佢要出去㗎啦，但係佢都會等你撳埋部 lift 入埋嚟，佢先出去咯。係嗰種咯，所以係或者開門都好啦，開門佢係會幫你頂住，等你過埋佢先至再走咁樣咯。如果喺香港，我哋應該係直接出去㗎嘛。冇錯，即係你可能例如開門咁啦，你可能好容易俾對門開完之後，到你行嘅時候，如果你唔頂住咧，可能對門就會撞到你啊嘛。咁但我唔係話香港完全冇呢個情況，但係日本咧係10個9個都會幫你 hold 住你門嗰種嘅。所以即係好多細節咧，你會即係平時香港你唔會懷疑啊，你都已經慣咗啊嘛。但係你喺日本住得耐咧，突然間覺得好唔舒服，你唔幫我頂住對門嘅，或者你唔幫我撳 lift 嘅，會有啲少少呢種嘅感覺。哇，點會咁嘅？同埋可能地鐵啲人橫衝直撞啊，即係嗰啲咁樣都會有啲少少唔慣咯。因為即係香港人本身好急啦，你即係行路又好急，跟住之後做嘢咧趕住出 lift 又好急，跟住再加上即係可能本身名谷個節奏慢少少，咁相對上就會有個叫做衝擊喺度咯。係啊，冇錯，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其中一個唔想揀東京大阪嘅一個原因，始終都覺得佢哋嗰個節奏咧係有啲似香港。所以係太快，同埋大家嗰個即係我咁樣講可能好誇張啦。我覺得佢哋甚至係可能交通工具或者可能見到佢哋嗰啲神情咧都係特別好凝重、好繃緊嗰個狀態，你 feel 到係唔夠，即係唔夠放鬆。就等於你去郊區，你會見到啲人，點解啲人好似生活得咁開心咧？因為佢哋可能嗰個表情啊或者神態都係好少少微笑嗰個感覺咧，你會 feel 到係成件事你行出街都會係嗰個氛圍係舒服好多咯。係啊，所以係呢個亦都係我想離開香港嘅其中一個原因。就算就咁喺香港啦，即係有時去即係行山嗰啲咧，啲人係會特別 nice 嘅喎，即係你喺街你唔會無啦啦撞到個人同你 say hi 噶嘛。咁但係喺個山度咧，啲人就會一見到都會 say hi 咯。冇錯，就所以嗰個感覺咧係令你即係成個人係會開心啲咯，會喺度。咁啱啱一開始去嘅時候咧，因為都叫做去一個唔係自己生活開嘅地方啊嘛，有冇啲乜嘢係特別覺得唔慣，又或者特別難捱過嘅時候有冇㗎？我覺得如果係比較難捱過嘅時候，就係間唔中有時可能會即係始終自己一個住啦，同埋再加上冇乜朋友，同埋
我屋企本身即係我香港嗰邊屋企有養隻貓嘅，咁咧、嗯、有時都會掛住屋企人同埋掛住隻貓嘅。咁因為始終你唔係話見就見啊嘛，就算你係 FaceTime 都好咩都好，都個感覺都係爭緊啲嘅。咁所以咧係有時最一難捱係會呢啲地方咯。咁但係你話大部分時候咧都我覺得都 OK 嘅。有時可能食嘢會掛住香港啲嘢食咯，即係始終嗰啲河粉啊、嗰啲燒味啊，即係日本呢邊真係冇燒味，係完全好少，得一兩間嗰啲中國餐廳可能會有啲燒味，但係都要啲時間去揾，即係唔係話想食就食到嗰啲感覺咯。咁係呢一啲叫做有啲唔慣，同埋叫做難捱咯。即係可能我用難捱會有啲誇張，但係如果你嚟過住咗半年、住咗一年，你就會相信，如果觀眾係好似我咁嘅話咧，應該會感受到呢個情況。如果你係想食嘅話，我哋節目去到尾聲啦，其實我都想問下啦，即係有冇啲乜嘢嘅 tips 可以俾我哋嘅觀眾？因為你知真係好多人，即係好多香港人中意日本啦。咁但係名古屋其實又係叫做比較少外國人嘅城市啦。咁如果有觀眾想去名古屋嘅話，你有冇啲咩 tips 可以俾佢哋？首先可能想嚟日本 working holiday 先啦，或者工作都好啦，你可以係先諗你嗰個性格先嘅。如果你個性格好似係我咁，或者你中意嘅嘢啦，係唔係啲可能日本嘅動漫啊，唔係啲好追日本潮流嘅嘢嘅話咧，其實真係唔太需要一定考慮東京或者大阪呢啲，即係始終嗰啲係貨你買嘢啊，可能追星啊等等咧，可能係會方便啲。但係如果你真係想，我覺得體驗日本嗰個文化，好似我咁樣感受下，身邊嘅都係主要係日本人嘅話咧，其實考慮名古屋或者考慮其他地方都 OK 嘅。咁同埋再加上就啱啱都提到，可能你嘅飲食啦，咁如果你係一個可能本身話唔得，我唔食啲中式嘢啊或者乜嘢係唔得嘅人咧，咁可能名古屋未必好 exactly 適合你，因為始終東京大阪呢啲地方咧係多啲叫做即係中國嘅或者香港嘅餐廳都有啲啊嘛，咁可能都會呢個係真嘅，咁解到你嗰個即係好唔聚財食唔到香港嘢嗰個感覺啦。咁呢個其中之一。咁另外就係住嗰方面，咁你睇下取唔取捨到咯，就係你住唔係講緊你住得幾大幾靚，係講緊可能你係咪真係會可以忍到即係唔見咁朋友咁耐啊，唔見屋企人咁耐啊，或者唔見你屋企啲貓寵物咁耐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因素嚟嘅。咁其次就係正如我啱啱所講啦，你可能嚟之前咧可以去嗰個地方睇一睇你想住嗰個環境，睇下係咪真係睇下個周邊啲設施啊等等咧，睇下係咪都你係中意咧，係覺得 OK 舒服嘅，先至好決定過嚟長居或者係 working holiday 或者係做嘢咁樣咯。我最後咧想問下咧，其實你之後會想即係繼續留喺日本啊，定係其實你係嗰隻我冇所謂㗎，即係其實去世界每一個地方感受唔同嘅生活都幾好啊。你係偏向邊隻？我偏向係暫時都留喺日本先嘅，即係尤其是係名古屋呢邊啦。咁因為都啱啱都提過啦，咁名古屋除咗即係可能雞翼之外啦，咁可能我都中意佢其他嘅飲食啊，或者中意呢一度嗰個氛圍唔係太多人啊，同埋佢係一個好有歷史底蘊嘅一個地方嚟，所以我覺得幾有意思。咁始終我見西方我唔係唔中意，即係或者探索世界唔係唔中意，但係我覺得嗰啲對於我嚟講咧，其實係可能旅行就已經夠。食對於我個人嚟講咧係一個，或者對所有香港人嚟講咧係一個，都我覺得算係幾重要嘅考量。即係你要我可能喺英國或者喺西方國家好難食到香港嘢，甚至係日本嘢嘅話咧，我嚟講咧，我基本上應該真係生存唔到嘅。但係或者食到，但係冇咁好味，我都覺得麻麻地。所以我個人覺得食對於香港人嚟講咧，可能都係一個佔得比重幾多嘅可以考慮嘅一個因素咯。咁如果你係唔 care 嘅，你話冇所謂嘅，咁當然可以考慮其他地方去生活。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個人嘅一個即係少少嘅一個貼士嘛。好認同。我覺得你要首先了解咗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啦，又或者你個 priority 係啲乜嘢，跟住先去考慮究竟冇錯你揀嘅地方喺邊咯。即係唔係話單純你中意嗰個地方啊，嗰個地方好似幾靚，或者可以即係淨係睇佢好表面嘅嘢就我唔可以話膚淺，好似揀女朋友咁，應該要睇得深入少少係啦。你啱咁講揀女朋友同埋揀老婆咁啊？係，其實就係呢個意思咯。即係你可能會俾佢外表吸引咗，咁就你就以為中意佢，或者可能以為真係適合你，但係其實有啲可能係好深層次嘅，你要真係耐咗，你要知道你要諗係長期喺呢個地方即係居住，面對呢個地方所有嘢，咁係咪真係啱你咧咁樣？
咁呢個係可以希望呢個比喻大家會容易啲明我嘅講法咁樣。係咁咧，我哋今日都好多謝名古屋先生啦，阿 Ken，我係咪應該喺鏡頭面前叫你阿 Ken 咧？因為我見到你一開始自我介紹都叫自己阿 Ken。都可以，係我叫名古屋先生，我係阿 Ken。係啦，咁咧今日好多謝你啦，咁同埋咧大家如果想知多啲名古屋嘅資訊咧，記得去 follow 埋佢嘅 IG 啦。咁咧仲有咧，如果有問題想問佢咧，都不妨去 DM 佢啦，又或者喺我哋條片下邊留言啦，記得幫手撳個 like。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下次再見，拜拜。Thank you，拜拜。係你啦，我哋請人啊！你係咪咧成日睇片睇人哋寫內容，對媒體創作又有好奇心啦，又想將投資知識變成咧人人都啱睇嘅內容咧？咁就啱晒啦！我哋而家咧請緊節目助理 Program Assistant 噶，主要負責咧影片製作，由規劃啦、執行咧到監控等等噶。如果你自問有創意、有分析思維，對呢個行業有熱誠，而且有具備團隊合作精神嘅話，就快啲咧去 scan 以下 QR code，填 Google Form 同埋 upload 你張 CV 啦。如果你有朋友啱嘅話，都得㗎，記得咧 share 埋俾佢，成功過到 probation 咧，介紹人會有港幣1000蚊嘅介紹費㗎。等緊你嚟加入我哋啊！訂閱埋以下 channel 就可以一手掌握大市資訊，環球睇樓同我嘅私家生活，或者下載我要做富翁 app 做會員啦。